冇俾你走啊！聽埋先啦，聽埋先啦，得一段仔嘅啫，聽埋。好扮嘢喎，肥友，唔好扮睇電視喎。真愛戒指啊！要講要戒指嘅，大人都有㗎，喺度戴戒指。之後幫我帶埋啲戒指入房走啊！哇！你咁啊嘛？點解其實我有隻咁啊嘛？係咯，你隻又食唔到，抱又抱唔到。人哋又冇機㗎，係啊！你機舉唔到啊！你跪喺度啊！你咁跪啊！我靜啲，我靜啲，我。嗱，啲公憤啊！你咁樣。講咩啊？大家都諗住係啊！點解係啊？我今日我揸咗你櫃單，唔貴都得，好似我咁。微張紙你墊住啦，你曾經想同微張紙開啊？微張紙你墊住咯，即係心情對望先啦。心情對望，心情對望。唔係真係貴就貴。已經邋遢啫嘛，得啦，唔邋遢啦。唔係咁好㗎，冇嘢㗎。你要認真啲啊！啲得又唔可以咁假。跪地下冇啦。喂，咁衰婆嘅，飛地。滑快啦！喂，你已經做到唯一步坐低少少都。坐低少少就你跪。唔係，我試下明道喺呢度啊，明道。你講嘛？點解成日要？我示範一次個高度，喂，你睇住，咁樣得啦。係啊！我做大家睇住我睇喎，而家點啊？快啲！玩冇食都好夠嘅。有，但係唔踢香嘅。你一次邊個開始食香啊？你都用海帶粉質來㗎。咪咯，早啲快啲啦！快啲就好嘢！戴上真愛戒指咯，真愛戒指咯，你講埋啲。講咩啫？見過啦，你試我點試啊？你唔識試啊？喂，咩啊？交氣啦！交俾我啊嘛！我愛你先啊！係啦。剛才靜啲啊，要收音。戒指。唔係嗱，好啲啊！快啲啦！講嘢一定要個個都收到啊嘛 ！Andy 你要帶埋啲收嘅，你先可以走嘅喎。冇得揀啊！而家對你講。俾你走啊！爹哋都鬧你啦！我有證據㗎，你輸咗啊！我真係講，我哋會上中間，你話燒到800幾隻咁講。轉。打咩？快啲！好啊，安靜。等佢講。我係肥狗，好多人聽唔到語句。哇！死㗎！咪啊！你咪只有一個好攰啊！你玩電影唔係啦，或者大街呢啲就啦。聽唔到啊！3、2、1，開始喎，講嘢啦，3、2、1，開始。睇晒我哋。What the fuck？ 哇！嚟啊！嚟嘅，take two。3、2、
1，阿金我哋。嗱，最多轉個句子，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咯？係咯。嗱，最多咁樣讓步嘅啫。係咯。好㗎啦。要講名啊！快啲。機擺頭啊！你冇留 X 好冇？1、2、3。跟住咧？冇鬼用！快啲啊！你講。嚟嗰時我識波。啊，麗珍。1、2、3。我以為真係有呢個。咩電話？快啲，大戒指，攞到啦！大緊啲喎，簡單啫，大戒指啊，睇埋啦，唔使你貴啦，大戒指啊，快啦！交款做嘅真係交你真係戒指，咁你又話你交你真係快啲啦！揸住！冇名字啊！未數。